如果可以從頭嚟過，我一定唔會咁樣做。喺 YouTube 創業呢條路上面，我做得最錯嘅一步就係第一步。呢一步令我白白浪費製作超過60部影片嘅時間。如果你想開始 YouTube，第一步你會諗啲咩？俾5秒大家諗下。如果你係諗我有好多題材想拍，唔知拍咩好，恭喜晒，你已經踏出咗第一步。但係 sorry， 係失敗嘅第一步。我當初就係咁，一下子就中個頭埋去拍我一直想拍嘅題材，以為只要我勤力啲出片，觀眾就自然會睇我影片。結果呢，花咗幾萬蚊去買拍攝器材，用盡時間心力去拍片剪片，足足經營咗1年幾，先慢慢儲到1000訂閱。我當時真係好迷茫，我唔知應該點樣繼續落去，甚至有諗過放棄。後來我終於明白，做 YouTube 真正嘅底層邏輯，一個成功嘅 YouTube 頻道唔係單單係做你想做嘅內容，而係做觀眾需要而你又可以做到嘅內容。觀眾唔會因為你拍咗好多片就訂閱你，佢哋只會因為你能夠解決佢哋嘅問題或者滿足到佢哋嘅需要而留低。之後我重新出發，徹底改變咗成個 YouTube 營運策略。而家就算佛系1-2個月先出一條片，第一條片短短2日已經可以過萬觀看，帶嚟過千訂閱，3年累積超過60間企業公司嘅商業合作邀請，成就咗我真正 YouTube 創業呢條路。勇敢踏出第一步好重要，但踏出正確嘅每一步更重要。我用咁多年累積嘅 YouTube 經驗，準備咗一個超班 YouTuber 實戰訓練營。喺訓練營裏面，我會教你由0至1全方位嘅 YouTube 自媒體技能策略，打造一個強大影響力嘅個人品牌，實現 YouTube 網上事業。無論你係零基礎嘅新手，定係卡喺樽頸位嘅創作者，呢啲都係經過實戰驗證嘅方法，將會成為你成功嘅捷徑。而家 click 入影片下面鏈接報名實戰訓練營，我哋裏面見。